呢架就係我嘅新車，依家就圍住佢行一個圈，5個座位，後面就係咁嘅，跟住外觀就係咁，然之後我哋可以開車尾睇下。車尾都算幾大，有380列，都放得落幾個篋嘅。跟住咧，車尾呢度有盞燈啦，可以勾環保袋，呢個都係勾環保袋。然之後呢兩排凳咧都係可以拍落去嘅，就可以有多啲空間。咁下面咧就有一個士啤呔同埋個三角形。不過呢個車尾就要手動，冇自動。然之後呢度有個鏡頭係泊車用嘅。跟住呢一度呢，每邊都有一個鏡頭，就係360嘅鏡頭啦。前面呢度都有嘅，喺呢一度。跟住上到嚟前座呢，司機位呢，就睇到空間都算大嘅。呢度可以用電動嚟校張凳啦。然之後軚盤亦都係可以校嘅，可以上下或者係上下或者前後。然之後呢度有個儲物空間，都算大。呢度有2個水杯 holder， 呢個位係擺電話嘅，就咁樣晾喺度。然之後有個好大嘅屏幕啦，呢個就係睇導航嘅播歌，呢個就係個 dashboard。跟住咧，跟住就係倒後鏡，同埋呢度有個天窗，同埋呢架車有個功能咧，就係可以聲控開呢個天窗嘅。Hello Cherry, I am listening. Open the sunroof. No problem. 嗱，咁樣就開到啦。然之後仲可以叫佢開窗都可以嘅。跟住呢度就有啲掣啦。不過一個唔好處就係呢啲黑色咧，好易留指紋同埋塵，好黐塵嘅。呢個就係個波棍。之後呢度咧都有好大儲物空間，有一排冷氣。依架車亦都有座位加熱嘅，即係冬天咧就可以撳呢2個，每邊都有座位加熱，同埋下面亦都有個 mon， 可以控制溫度。軚盤呢邊就可以揀模式啦，聽唔聽電話啦。跟住呢邊咧就係嗰啲 cruise control 同埋幫你控制住架車嘅。咁依家閂翻個 sunroof。Hello Cherry, I am listening. close the sunroof. No problem. 嗱，咁樣就會自動閂咗啦。跟住依個就要手動啦。大致上就係咁。呢度亦都有一個係可以閂咗嘅倒後鏡，係啦。然之後佢下低咧，呢個位咧有一個無線充電係俾 iPhone 用嘅。跟住呢邊咧有個 USB-C、USB-A 都有得插嘅。然後仲有呢架車一個好處就係佢呢條鎖匙咧係可以你離開架車咧唔使鎖車，佢自動會鎖嘅。行近架車佢亦都自動會解鎖。跟住我哋去睇下後座。好啦，咁而家嚟到後座咧，其實後座都算闊落嘅。呢個司機位係交俾我啦，咁我都有好多力同埋佢亦都有好多位嘅。咁頭頂咧都係有好多位啦，有
呢個手柄，同埋呢度有一個功能咧，就係如果出邊有車經過咧，佢就會提示你唔好開門住，驚你撞到架車。跟住呢度有個 armrest cup holder， 跟住中間亦都有安全帶啦，不過可以要用先拍落嚟，唔用就可以拎翻上去。台盞、閱讀燈，跟住呢度有個 mon， 但係冇用嘅。然後咧呢度亦都有個冷氣，下面咧有個 USB-A， 跟住有個少少嘅儲物空間。佢送咗車地氈俾我，係啦。跟住所有座椅都係人工皮嚟嘅，都幾舒服。係啦，就係咁。然之後有啲反光，呢度仲有個360嘅鏡頭啦，就可以睇到架車周圍嘅情況。側邊呢個用唔到，可以睇前面啦、360啦、後面啦。哦，呢個先係後面，呢個前面，呢個前後睇晒。係啊。